哋嘅練馬師朱寶明先生咧，做完今季咧就係到咗退休嘅年份咯喎嚇。咁啊65歲就要退休咯喎，馬會啦。咁我哋啊同阿朱 Sir 咧就傾下偈啦嚇，希望揾翻多少料啦嚇。阿朱 Sir， 因為你做咗幾廿年練馬師，梗係好多心得㗎啦。咁啊講下朱 Sir， 你係從事呢個練馬師嘅生涯咧有幾多年咧？究竟？練馬師就係1961年，即係由1961年就正式做練馬師。做練馬師，哦，就1948年入理學。即係1948年就從低層開始做起。嚇。咁然後就正式練馬師已經成30年咯喎，唔經唔覺喎嚇。嚇。咁啊30年好似都幾容易過咁係嘛？咁啊講開你即係做咗呢30年練馬師啦。咁啊喺呢一段期間咧，啲有咩威水史啊，值得即係同啲朋友講下㗎啦。就我最中意兩隻馬咧，就係1977年嗰隻大公爵。啊！嗰時就唔係買嘅，就高價馬嚟嘅。我執到跑4場，贏1場，贏3場。第一場跑第3，捱得你跑嘅。跟住跑3場，贏3場嘅就3場都係3個杯。你又好中意呢隻馬？我好中意。仲有一隻咧就跟龍。哦。嗰年就第一次跑呢個皇太后杯，第一次有嘅。佢就跑223嚟，又係高價馬嚟嘅，一出就贏啦。咁即係你啊最有印象呢兩隻馬？你贏過啲咩大獎杯啊？多咯。2次就係呢個打比賽啦。哦，即係贏過2屆打比。就大公爵同埋青城。青城就早幾年嘅事啫嚇。就以前我旺財杯你都贏過喎2次。我贏過2屆添。嗰次就最近嗰呢次就係1988年。即前一年啫。咁啊好多朋友都話咧，嗰個旺財杯咧就唔容易贏啦，當然嚇。咁但係贏咗旺財杯咧，好似殊不旺財咁喎。咁樣㗎。係嘛？就係你贏就多咧，同時你啲馬升班㗎啦。有啲升1班，有啲升2班。咪你升咗2班嘅時候，你啲馬質地而家1年好過1年啦。好似你青城咁講啦，佢贏咗之後升到第1班，最重磅前年就係124分最重㗎啦。咁點贏都冇得贏㗎啦。即係贏得，即係啲馬都已經係評分高咗啦，就即係個成績就會低啲啦。我記得你最低嘅就係試過一次第1屆贏咗旺財杯啦，咁咧，然後就第2季就贏4場啦。咁但係咧，你前一屆贏咗旺財杯咧，跟住嗰年都係贏到10幾場喎。但係上一季咧，你就只係能夠贏到5場馬啫喎。就我啲本嚟咧就靠啲新馬嚟嘅，靠即係前年我嚟6隻，6隻馬咧就6隻都係冇用嘅，高威啊，唔係高威猛啊，威猛呢個石油之星啦，呢啲係咪即係質素比較普通嗰啲啊？你如果嗰6隻馬一隻馬贏1場咧，就舊年咪12場啦。但係呢啲馬冚唪唥贏冇用嘅。咁啊有好多馬迷即係託我問啦嚇，佢話嗰隻高勁啊嚇，點解成日都贏唔到咧咁講咁啊？高勁呢個馬咧，佢有內製病。佢快時間咧，佢又跑第2；慢時間佢又跑第2。佢一騎落去嘅時候咧，人哋一上嚟個頭，佢一騎咧更低噶嘛，低咁啊！你影相就係影到啦。但係佢啊，人哋一上嚟咧，佢個頭我氣啦，因為我氣嗰騎手好難騎。所以都到而家都未人能夠贏得到啊！但係個舊年跑3個第2，硬係爭啲運啦，又要講下運㗎嚇。咁啊講開咧，你又即係做練馬師成30年啦，究竟喺操練嗰方面啊？有啲咩心得，即係俾啲後輩啊啲馬迷即係最緊要係睇馬質地啦。譬如個馬同人一樣肥佬，咁啊做多啲咯。嗰個係成個排骨咁樣，你咪做少啲咯。做得多佢頂唔住噶嘛。都係要睇嗰隻馬嘅體力、色嘅方面同埋操嘅方面。佢係有啲咧就佢受得㗎，咪多啲啦。有個唔受得咪少啲啦。有好多馬。就一個禮拜咧，就落馬圈3、4次嘅啫。
嗰兩三次咧就係呢個飛機場劇啦。有啲馬就日日落嚟，有啲係有啲圈半，有啲係兩個圈半，唔同嘅，隻唔同嘅，睇情形嘅。咁啊，講開呢個，即係嗱，好多人都話一個練馬師咧，到退休嗰年啦，咁啊啲馬梗係毫無保留㗎啦。咁啊，你又會唔會即係喺退休嗰季真係哇，即係全面出擊咁嘅？我舊年喺度搏命啦，全面想搏命啦，但係個馬嘅質素啊嘛。其實年年都搏命啊！年年都搏命嘅，我冇保留嘅。但係佢有啲馬嚟啦，你拉都拉佢唔住嘅。佢唔嚟咧，你跪低同佢磕頭，佢都唔嚟嘅。啲馬係咁嘅，就好似好多馬嚟到香港水土唔服嘅，個水土唔服，你一嚟到香港就踩咗啦。未必係一隻貴嘅馬係英國跑得好，嚟香港可能跑得唔好。如果係一隻馬平嘅，你好似我前幾年啦，個廉價馬，即係我就買得好便宜，你已經買咗30萬40萬一隻，我買8萬啊10萬一隻，我咪又係嘢，好似氣勢用咁樣8萬銀港紙，港紙8萬，港紙8萬，佢贏咗6場，第2、第3冇計佢啦，跑好多年。嗰個利勝，佢都贏5場，都係8萬銀。有時都唔係一定貴就贏得多㗎。自由港啦，嗰隻雙喜臨門啦，嗰啲係12萬零嘅啫嘛。你認為呢幾年咧，即係香港馬匹方面嘅質素點咧？高咗好多，高咗好多。佢每一年啊，太好佢唔會嚟香港嘅。佢自己留翻打種啦，普通嗰啲質素高好多。咁你展望咧，即係今季咧，你嘅成績又會點咧？我睇都係睇馬戲嘅啫，馬嚟，你好似威馬嗰啲馬點跑？而家1分都冇辦法啦。我同馬主舊年做嘅退休，佢都唔肯退。點同人跑？或者諗住後生啦，就我而家諗新隻威勁啦，長寸小子啦，仲有黃燕灣，我覺得一隻3隻，1隻1分，1隻2分，1隻3分。嗰啲馬你擺點樣都唔會贏㗎啦，好難贏㗎呢啲馬。咁啊，騎師方面你都係今季都係用翻何景生，都係用何景生，嗰個又好忠實。你好似我前幾年請咗人出邊嗰啲騎師啦，你去跑，我跑佢唔知跑唔跑，我都唔知佢。翻嚟講咁馬唔得，真係冇得講嘅。何景生係忠實，好真係好，唔好真係唔好。係嘛？唔使話馬唔好，你係話好；馬好去跑你唔贏，即係跑馬都係兩樣，即係唔係你騎得唔啱，就係我操得唔啱，係兩樣嘅啫。兩樣都啱咧，就嗰個馬冇用。最緊要騎師同埋練馬師都係衷心合作大家互相信賴咁就。你又冇貴我，我又冇貴你，即係我操以為我操得啱，你以為騎得啱，即係兩樣加起嚟咧。嗰個馬就唔係好好㗎啦。所以你最近呢幾年都係用何景生比較即係主力啦咁其他騎師你都有用下嘅。有個馬主隨馬主自己中意啦。如果馬主叫我揀咧，我就係揀佢。係佢唔係一流師傅。但係以前我用過呢個艾德利。真係好師傅。但係咧，佢話好，佢係同你跑。贏。佢而家就唔係，嗰個技術機咁大。咁啊，即係引人犯罪啦！咁啊，講開你，譬如退咗休咁啦有啲練馬師啦，我哋知佢譬如退咗休咁又去或者去澳門做練馬師又有啦咁你退咗休有咩打算啊？我暫時打算咧就冇咩打算㗎啦，澳門我都係兩睇嘅啫，同埋我預備退休咧點都做咗一世啦，喺呢啲。真係好易㗎啦，已經咁啊點都係休息一年先，睇下個情形點樣，遊下浮先啦如果夠開銷咧，就退休啦，自己20零歲，而家做到要65歲，仲想點啊？你有幾多子女啊？5個。5個個個都好大個啦。生個仔2個女。大仔咧就係巴西。二仔咧就係美國讀完書翻咗嚟啦。
第三個咧而家喺度上揾工打，咪兩個女咧大女嫁咗啦，細女啱啱應該讀書翻嚟。咦咁啊個個都好大個咯喎！好大個啦，唔使做老太嘢啦，唔使做啦。咁啊，今日咧就好多謝你同我哋傾下偈，因為俾啲心得啊，俾我哋啲觀眾咧，即係參考下。嗱，希望你喺退休嘅呢一季裏邊啊，能夠咧盡量爭取到好成績。放心啦，我盡量爭取，但係分數第一啦，啲馬利唔理啊第二㗎啦。好，多謝你啊，朱 Sir 嚇。